啦，我係 Squishy Shop 啦，咁因為我呢2日就買咗啲 Squishy 啦，咁我琴日就去咗西九啦，咁今日都去咗交收嗰啲 Squishy，咁就想拍翻條開片啦，咁都唔係好多，係啦，咁希望你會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咁依家開始啦，咁首先就呢隻粉紅色嘅海豚啦，好 Squishy 嘅呢隻，都 OK 香嘅，咁。啱啱後面好多 Squishy 都有 NG 過啦，咁希望冇介意啦。咁我就買埋另外一隻色嘅，我就買呢隻藍色啦。我藍色係勁靚勁香啦，但係我遲啲應該都會 sell 翻出嚟啦。咁係咯，我藍真係好靚，隻色超中意咯。咁之後我就買咗呢個 peach 啦，因為我見個人 sell 得幾平，就幫佢買咗啦。咁佢係超 Squishy 啦，好似唔識彈咁，你睇下。咁我都唔彈啦。咁我就買埋粉紅色啦，呢啲全部都係全新未鋪嘅。呢隻就冇金色嗰隻咁 Squishy 啦，不過都 OK。我之前都買過一次啦。咁呢隻我琴日喺 Squishy 度抽翻嚟，抽唔到，佢本身有牙仔，好傷心咯，佢冇得，即係佢改咗士多啤梨，咁就呢隻 Rainbow 款啦。其實我覺得佢幾靚，不過我唔中意條味，好臭。跟住就呢隻 Tanker 啦，咁我已經由啲隻後第二隻啦，第一隻就係 BB 款啦，咁就呢隻貓貓啦，都 Squishy 嘅佢哋全部都，但我覺得佢個鼻咧有少少似豬鼻咯。咁之後就有呢個咖啡店嘅蘇打餅啦，我唔知點解佢嗰個位冇朱古力醬咯，你 focus 唔到啊？佢係咖啡店呢3隻入邊，即係就2隻係最 Squishy 嘅隻咯，亦都係最 soft 嗰隻咯。不過我唔係太中意佢，買咗翻嚟就，即係就係呢個漢堡包，有人話好受歡迎咯，但係其實佢唔係咁 soft 咯。不過俾我第一次買嗰隻係 Squishy 咗嘅，都 Squishy 都好靚啊！佢呢位都做得好 detail。咁就呢隻我最中意就佢色出得好靚咯，佢好 soft 咯，跟住我中意佢嘅 Squishy 程度唔會太慢又唔會太快咯，好正啊！好中意呢隻，呢隻應該會自 keep，可以 focus 唔到唔知點解。咁樣呢隻啦，咁啊3隻咖啡店啦，跟住仲有呢隻 Hamster 啦，係好耐之前訂咗咯，好彩我個 friend 嚟，勁好佢真係 hold 得勁耐個，本身仲有一隻，跟住我今日見到個 friend 就送咗一隻俾佢咯，係咯。咁呢隻係好 Squishy，但係我覺得好臭嗰陣味。跟住仲有呢個 Sammy 嘅蟲蟲包，攞翻嚟覺得唔係咁靚咯，好後悔啊呢個。不過佢係好 soft 好 Squishy 嘅嘢，有一陣好臭嘅膠味。跟住仲有呢隻好受歡迎咯，啲人唔知點解嘅 Sammy 腳板啦，開第2隻嚟咯。我覺得佢個腳板個樣做得幾靚，同埋啲顏色都唔錯，做好 Squishy 添，真係好 soft 咯佢。我其他色一啲都唔靚，顏色我都係買。仲有呢個 Eton Black 啊，咁我第2次擁有啦，咁呢個係呢隻色我第1次擁有啦，之前擁有就係原味嚟咯，好 Squishy 呢隻，但係佢話好似藥材味咯，但其實我覺得佢特登
啲人話真齋藤啊，嗰一個咯，唔知似咩味嘅。所以呢個雲啦，不過其實佢個盒好靚咯，但係我覺得眼耳口鼻好假，唔中意。我而家整到部機啊嘛，咁佢好 squishy 都好 soft 啦。呢個 focus 唔到定唔知咩，但係冇我想象中咁 squishy 咯，好失望。咁呢個都會 set 翻出嚟應該都。好多 air bubble 啊，好中意個質地咯其實，但係應該冇乜人會咁中意呢種質地，覺得佢好易爛。好啦，咁擺翻個盒度先。咁我今段 video 係咁多啦，咁希望你哋會中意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